今日係3月28號，而家係夜晚6點15，咁啊趕緊去機場返香港。不過而家係放工時間，好驚塞車，塞車就大鑊啦。不過呢都要安全駕駛，唔該啊，吳生唔好咁狼死，係啦，應該有時間嘅。我9點搭2先至起飛，咁而家6點半7點鐘應該塞到去㗎啦，同埋再加上我已經喺網上做咗預辦登機，咁啊冇問題嘅，一陣見啊，應該話今晚見。到機場啦，比預期時間少咗10分鐘，即係耐咗10分鐘到啦。你一陣間回程，你記得唔好開快車啊！唔好發脾氣啊，慢慢駕駛安全啊！好安全。唔該，老闆，再見，老闆。拜拜。拜拜。順豐。好，走啦，拜拜。買零食俾你啊，唔包煙啊，拜拜。仲有成粒鐘先至上機，醫下肚先。呢個可頌呢個面呢好正喎，因為點解呢？佢唔似平時嗰啲咁呢，好多油，佢冇油，但係佢好酥嘅。不過呢，裡面呢就凍冰冰，即係個芝士呢唔係熱溶嘅，係凍嘅。但係個包呢就有啲熱，加埋杯 latte 240蚊。我要話俾大家聽呢，原來台灣桃園機場嘅 T1 航廈係乜都冇得食嘅。T2 就好多嘢食，T1 你睇下，淨係叫個咁嘅自助拉麵290自助嘅，冇人服侍你。終於入咗機艙啦！今次緊3月尾返嚟，除咗係就假期之外，主要就係同柏橋做生日啦。佢投訴我好多年都冇同佢一齊過生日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亦都揀咗喺2號嗰日同佢一齊兩婆孫去拍拖，又係好耐冇試過。咁而家首先呢，就喺屋企行出嚟，因為住嗰度呢都係有啲郊外嘅，咁啊乘機好似郊遊咁。兩個傻人喺度互相影下相先，跟住呢，我哋就係過對面海嘅，搭960過咗灣仔嗰邊。但係首先呢，就喺上環落車，因為我需要去一間好出名嘅香料鋪嗰度買一啲斯里蘭卡嘅肉桂粉，聽講話愛嚟食用呢係會消炎嘅，因為我而家嘅身體呢，發生炎症啊，係啦，咁食一啲呢啲肉桂粉呢，就好似話對抗炎係唔錯。咁啊，另外我仲買咗一啲薑黃粉添。首先呢，我哋打算係搭叮叮過灣仔。佢好遠喎，仲係。係啊，嚟到。哇！等佢嚟到先啦，嚟到先。見到架冇頂好特色嘅叮叮，以為有得坐，點知原來呢架唔載客。跟住我哋就坐咗一架普通嘅車款，然後而家開始過去灣仔啦。我問咗柏橋，原來佢同我呢都好鍾意食咖喱牛脷。咁我知道灣仔有一間食咖喱牛脷好正嘅餐廳，所以而家就向嗰個方向出發覓食啊！喺天樂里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喺餐廳嘅對面，發現竟然有一啲消防車喎，咁貪得意啦，拍下。我哋呢買咗個芒果糯米糍，咁呢而家呢先食芒果糯米糍，食完先至過對面食波野菠蘿蜜。食啊，真係食啊，正經啦！
乎好好食喎。我哋呢就係喺呢間店度買㗎啦。咁原本有榴蓮味嘅，少爺好中意食榴蓮，但係今次呢，佢竟然揀芒果。食完咯，過對面馬路就係食呢間新加坡嘅咖喱牛脷啦，準備入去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叫咗一個厚切炸豬扒辣沙，然之後呢就配多個小食炸蝦餅。咁柏橋呢就飲恐龍美祿，我呢就飲一個叫做新加坡拉茶嘅奶茶，咁啊好多泡泡嘅。佢本身呢個餐呢，有啲飲品即係基本 normal 嗰啲凍奶茶、凍檸茶呢，就唔使加錢，我哋呢啲呢，就着量要加返10幾蚊咁上下咯。最後我哋再叫咗一個咖喱牛脷配發包。有人呢係最中意將最好味嘅嘢留最後食，但係佢而家又好飽，對住嚿牛脷呢喺度細軟，因為佢好想食嚿牛脷，但係佢又好飽，跟住呢嗰個麵包已經食唔落。好眼瞓，好似越食越攰咁樣樣。係咪啊？喂，但係呢，你唔好成擔隊啊，會啃死㗎嚇，慢慢食好啲啊！一齊望下個 menu 啊！我哋今次係食咗190幾蚊，唔夠200蚊嘅。咁頭先其中嗰個辣沙口豬扒呢，好好味，炸得好鬆脆。間賣港式麵包嘅麵包呢，超級大個，你睇個雞批，睇返美麗就知道。哇！黐線，啲包係你睇，攞我手比，好大個啊！啲包其實。真係好貴，有冇啊？哇！真係大個，哇！啲雞尾包巨型到，好巨型啊！你要唔要買個鈎啊？男仔即係男仔，諗住同佢去內啲街啦，點知佢已經眼瞓到話要返屋企，而家帶佢返去剪頭髮。我唔知。爹哋話你要剪頭髮，剪完呢就會去攞11歲嘅成人身份證啊！今日嘅溫馨拍拖日又圓滿結束啦！短短嘅8日返港之旅，亦都夠鐘返去台灣交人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次又快啲返嚟見啦！可能下次見到柏橋嘅時候，已經高過我都未定咯。拜拜啦，柏橋，俾心機讀書啊！